話說今日中環嘅華懋大廈發生呢個火警，咁而據知咧喺呢個火警入邊咧就有3個人就被困咗喺個 lift 入邊，咁隨後都救出㗎啦。咁而樓下入邊嘅便利店咧，顧客同職員都一度被困嘅，咁隨後亦都係救出咗。咁而火警咧目前就已經熄咗。咁網上就流傳咗2條片，其中一條咧就由對面大廈入邊影過去華懋大廈嗰度，你見到係個位置好近啦，亦都係燒到好勁啦。然後另一條片咧就喺街道上面影佢點樣着火嘅。咁而據知啊，即係其實呢個火警啊，咁就係比較奇怪嘅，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啦，即係正常啊，你火警一定係由大廈邊燒啊嘛，但係今次咧火警就係竟然係淨係燒個棚架啫喎。咁你一般火警大家認知嘅就係呢個叉電線外露，又或者係個充電器爆炸，再唔係就係你煲湯唔記得熄火，亦都可能係後樓梯有雜物跟住火燭。咁但係咧今次就據知就喺呢個後巷入邊嘅一個棚架着火，咁所以就燒咗成個棚架啦，係啦，個棟大廈冇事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得知咧，就應該係有人喺後巷唔知做咗啲咩，咁唔知佢有意定無意啦。如果佢無意，即係唔知搞咗啲咩意外，咁啊唔小心辣着咗，定係佢真係蓄意咁樣去放火。咁不過呢個可能性好低嘅，即係老實講，特登放火係咪先？你燒到咁，你特登燒個棚架，即係要拉嘅話，我覺得一定係拉到㗎啦。所以我個人啊，保守推測應該係意外偏多，係啦。咁而好老實講，即係香港都即係尤其近呢10幾20年啦，都好少聽話有咩火警火燭啊。就算真係大都唔會燒咁勁啊，因為普通你火警你都係預燒一個單位，唔會去到話燒到好似成棟大廈咁誇張啊。咁當然啦，今次燒得勁係因為個棚架啊嘛。咁所以就呢個都算罕見嘅。咁而同時即係亦都因為燒棚架，所以先冇事嘅啫。咁而星島咧都有特登去即係直播今次嘅呢個火警啦。咁但係我睇嗰個直播就冇乜嘢睇咯，我唔知佢有冇分過幾段啊，我冇特登走去睇。咁係啦，咁今次嘅新聞都好短啦，咁就睇緊嚟緊，就睇下警方可以即係究竟調查個起火原因係啲咩，究竟係人為啊定係意外啦。咁好啦，今次片都嚟到呢度，如果點樣想講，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， 如果中意片都歡迎 like subscribe share，係咪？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